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狂專。咁今日咧就玩呢個六伏嘅全民槍戰啦。咁我就係第一日拍片嘅，咁就請大家多多支持啦。咁今一集咧我就會俾大家睇一睇我嘅裝備啦。睇完就會 end 咗呢段片噶啦。咁就聽日或者今晚會再出多段片嘅。係啊，咁依家就睇我嘅裝備先啦。咁咧，我裝備咧目前係齊七龍嘅，不過佢呢一個版本更新好似有8條龍，咁我遲啲會貨啦。咁呢，我就 VIP2 嘅，咁點解我都會有七龍呢？就唔係開掛嘅，因為我自己就唔識課金啦，咁就叫我朋友課完金之後呢，就贈送啲龍俾我嘅，所以呢，我係絕對係即係因為佢我先可以有7支龍嘅，係啦。咁今段片呢就差唔多啦，中意嘅撳個 like 啦。請大家支持我啦，我會繼續拍多啲唔同嘅 game 片噶啦。好啦，下一條片再見。